先至去咯，大概4都冇點掂啊！先至同大家去做啊，下介紹杯麵喎，嚇，6個9都唔平，6個9，喂，眼鏡啊喂，轉頭2點再見啦。老花眼鏡嘛，你買都差唔多啦。啊，你使唔使整翻副啊？真係。都大把先算。阿姨，你真係要買啊！你買個雪櫃咧，冇咗佢真係唔掂。唔好走啦，唔好走！買啊，真係買啊咩啊？幾錢啊！12蚊嘛，係嘛？12蚊。咦？攞個籃先得㗎。等陣先，你唔好話。啲筷子都好得意啊！啲筷子好靚，不過尖頭筷子我又唔係好中意，我中意掘嚟除嗰啲喎，咁尖嗰啲我唔係好中意。12蚊一排咁啊，玩下咯，幾好得意啊啲筷子。你講冇咗邊度買？行都行唔喐啊！呢筷子好得意，幾得意啊呢個。要炸筷子嚟喎。都好啊，12蚊啫嘛。買咗啊？跌鬼埋添。有陣先，你買幾多啊？陣先。買多啲啊！呢啲好快玩完呢啲。求其啦，12蚊揦啲啊，夠啦。啲棉嗰啲枕頭嚟啊，捲住啊，即係嗰啲枕頭嚟啊，咁得意嘅，咁鬼得意啊！咁樣噶，夠唔夠枕頭啊？你啫。我唔愛，一見到佢好怪。